咧我哋上個月咧就已經整咗呢個嘅母親節禮物送俾媽咪啦，所以咧我哋今個月咧我哋就會整份禮物，整一套新嘅工具送俾爹哋，等爹哋咧可以幫手喺屋企維修下唔同嘅電器或者嘅家品。好，咁我哋而家開始做啦。首先你要準備嘅，我哋有膠剪，咁其他嘅工具咧，呢個手工包已經包埋晒一齊噶啦。咁所以你哋攞個手工包出嚟先。咁咧，我哋首先咧就會用呢個卡紙嘅底板攞出嚟先。我哋將呢啲工具咧拎晒出嚟。我哋有呢個嘅鋸啦、批啦，仲有呢個可以扭螺絲嘅，呢啲都係扭螺絲，同埋錘仔，仲有鉗片。咁呢個底子我哋就唔要噶啦。好，咁咧我哋上面整金屬啦，下邊我哋都有顏色。你可以準備啲水彩啊，或者係一啲嘅marker啊，或者木顏色都 OK 嘅。咁我哋今日咧就用水彩，我哋會將下邊咧手仔拎住嘅呢一個位置咧，我哋會上咗個顏色先。咁你有需要咧可以整個墊台紙喺下邊。咁我哋上完個顏色之後咧，我哋要將佢吹乾嘅。咁我哋依邊要有，正面要有，反轉後邊都要有顏色嘅，得唔得？咁我哋咧油完晒呢啲扶手，呢個手捉住呢個位置，油晒水彩之後咧，我哋咧就開始黐個錫紙啦。咁咧你記得呢一個咧，我哋成個都係黐錫紙嘅，前後都係，咁所以個唔使有顏色嘅。咁咧你先咧攞個錫紙出嚟啦，我哋有2大張，見唔見到？咁我哋可以先將佢揸巢咗，但係咧你唔好揸到佢好實喎，鬆鬆地嘅。然後我哋將佢搣咗一細細塊，跟住我哋一陣間就貼落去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另外咧都幫你咧準備咗雙面膠紙。咁咧你可以咧，我哋喺呢個士巴拿度啦，咁你可以中間貼一張雙面膠紙先。我哋第一陣間個錫紙咧可以黐得實啲。咁旁邊呢度咁點啊？旁邊呢度咧，我哋仲有支白膠漿嘅，不過咧你可能要揾媽咪幫下手啦。我哋扭開佢先，因為呢度咧有個塞㗎，你要掹咗呢個塞去，咁我哋個白膠漿先黐得出嘅。咁呢個咧雙面膠紙咧，我哋要搣走咗佢先。然後旁邊呢啲位置咧，我哋可以俾啲白膠漿。咁你記得啦，擠一滴出嚟，揩落個卡紙度，跟住唔好再撳支白膠漿啦，大圈圈捽開佢，得唔得？大圈圈捽開佢，咁就唔會整到隻手仔污糟。咁你睇下咯喎，錫紙有一邊係擰身，一邊咧係照唔到鏡瓦面㗎。咁我哋要擰身嗰邊向上，太大張咧，你就搣細佢。咁如是者咧，我哋咧就填滿晒成個士巴拿，好似個鉗鉗個頭咁樣整晒去做顏色，得唔得？咁我後邊度一陣間都會再整嘅。我哋咧包晒啲錫紙之後咧，可能咧穿繩個窿窿唔見咗㗎，咁所以咧我哋咧可以攞支筆啦，
或者攞啲有少少嘅嘢，我哋篤翻啲窿窿出嚟。咁呢個大鋸刀都係啦，我哋慢慢篤翻啲窿窿出嚟，因為我哋一陣間呢啲咧要咁樣綁翻上去嘅。咁咧我哋咧整好晒之後咧，我哋咧需要咧將啲繩分開去，有一條長嘅同埋5條細嘅。我哋將呢啲嘅工具小工具咧，我哋擺喺個大鋸刀度，然後我哋可以將個鋸刀咧綁上牆，掛喺埲牆上面俾爹哋見到。咁如果你有需要咧，你都可以叫媽咪幫手穿呢個繩。咁我哋而家首先將呢啲嘢穿翻晒繩落去先。我哋穿晒所有工具上去之後咧，梗係唔少得爹哋呢個大名啦。咁呢個貼紙咧，我哋就搣出嚟黐落去就 OK 㗎啦。等爹哋一眼就望到呢套新嘅工具咧，係送俾佢嘅。咁我哋咧夜啲等爹哋放工翻嚟咧，就叫佢試下呢套工具好唔好用啦。